膊頭喺佢外面個膊頭嗰邊，喂，外邊個頭翻入去啊！點解入邊啊？左腳右50得。數人啊！數人！包出邊可有？包出邊可有？包出邊啊！到啦，出米啦！出米線啊！哦，思雨，踏步啊，踏穩先靠啊！做好啲啊，動作！上得啦，上啊！可以上。得！夠啦，球證到咋？阿知盈慢咗啊！知盈你個表現仔，一要上啊！唉，有啦！咁啦，易上！阿七爺唔要嗌！攞奶，知盈預備。到啦！出米啦！要做得好啊，做得好！啱啊，係預備啊，知盈預備，好嘢！50，收到。球證，你可唔可以提一提佢哋有3個冇上？我知我睇。係提一提得唔得？不過我今日咧，唔係我知，我話聽你聽係。我知我睇到嘅係。所以佢哋主攻好似。上得，喂上快啲喂！冇跟人節奏打啊！逼佢打快嘛！思雨褪啦，邊門褪啦，思雨！哎呀，有包邊喎！打緊你嗰邊喎！上得！上得！知盈上啦，知盈！係好嘢，知盈！出邊啊！落程包出邊啊！落程！預備啊！攞位啊！冇包到啊！兩個都冇包到啊！打右！落一次15號打右，落15號打右，落15號啊！係好嘢！得，收到。唔緊要，做得好啊！可以守啊，防守，海油啊，包出邊冇走入嚟啊，喺出邊包入嚟啊，唔好走去入邊膊頭啊！
頭先頭先係入波，唔係入波就係唔係佢話唔係入波，但係佢太唔清晰啦，因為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所以大家好，褪快啲，知型上啦上啦，呢個你㗎，呢個你嘅包出邊。知型做乜嘢啊？今日？攞波開，攞波開，攞波開。正面喎，知型，你又走咗佢側邊啦，你又走埋佢側邊就掂佢啦，正面啊！好希臘出嘢。呢塊面啲啊！知型。5號。而家係3比2啊！講嘢啊！手波，出聲啦！出聲啦！咁啦，彈交上得。呢度球證嗰度，球證嗰度。攞位先，攞位先。係再開個，再開個，再開個。踢嗰隻手唔準掂住個波啊！擺低波，踢一踢。攞位，攞位，衝啊！側身執喎，側身執喎。5號單收到。等等，喂上快啫喂，等等，又有，打得，一定喺佢我呢個球嘅，你唔喺入邊㗎，你唔喺入邊。喂，等佢上啦，等佢上。收到5號。啊，會做咩動作？會下球可能要睇出邊啦，3、4個人夾住你其實。不過飛得 OK 啊，飛得 OK 啊。夾俾佢，追住佢夾俾佢，你點做啱啊？細姜，下個你有位㗎啦，得唔得啊？即係3、4個 mark 佢啊嘛，你喺隔離啊。思雨都係啊，思雨都係。83咯。細腳啊唔係阿齊瑤，細腳就係打中間。收到。前兩個批到。呢個要救人喺中間會攞埋佢頂唔順嘛。你而家未係最快喎，你推人打啲再快啲，再早都頂唔順咯。
唔要截的士啊！埋佢啊！唔要截的士啊！蔡文睿，埋啲啊！撳佢啊！我以為個球證嗰度拎呢個波球證嗰度啊！係啦，球證嗰度係啦。好強啊！好強啊！開波啦嘛！攞剩，又唔係聽日冇得換㗎咪？嚇！我哋個起碼過4個人識做，先至先換到啊！47，夠晒。好嘢，做得好啊，蔡文睿！係啦，啱啊，蔡文睿，好非常啊，蔡文睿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咪啊？我哋上快啲睇下幾驚。係咪啊？上快啲佢哋會跌波啦嘛，係咪啊？上快啲佢哋咪跌波，見下幾驚。你慢慢上咪好容易咯。不過你睇球證都要留意。係啊，係佢哋咁長嘅波。係啊，佢哋。今日係乜？唔係我唔知啊，咁你係我爺，你係睇嘅。係啊，幫係乜？我齋抹翻，我爺你睇佢哋嗰個。佢先係我哋嘅前輩啊！幾多號入波個？先入波啊！呀，唔係入波咩？冇入，冇入咩？冇入。你帶冇入，無啦啦係一個。頭先嗰個唔係入波啊嚇？唔係入波係。拉翻後啲啊！拉翻後啲啊！未夠啦！你執啊，穗元，俾翻佢中間拉開，出嚟啊，穗元，出嚟啊，穗元，出嚟啊，穗元，出嚟啊，直頭出嚟啊，出嚟啊！大哥上身啊！28，幾多時間？記住啊，知唔知啊？聽日都係咁啊，知唔知啊？追完。Testing，一陣間1點20分嘅賽事1A 場。